喺9月份，全球各地齊齊上七彩天梯，排名不分先後啦，幾乎樣樣都跌啊！港股類基金1到9月呢，平均大跌9.17%啊，血流成河啊！喺一片血腥中，居然有一隻基金係可以持平㗎，只係微跌0.02%，咁出色嘅表現，無論喺邊度都如漆黑中嘅螢火蟲一樣啊！大家好，歡迎大家返到嚟 MPF 醫務室。今日同大家講下1至9月嘅回報。喺9月，海洋公園水上樂園開幕啦！一開幕嗰陣時就好墟冚。我哋 MPF 醫務室呢，雖然仲未去過，但我哋知道環球股市、美股、歐股、約埋港股都一齊去玩咗個七彩天梯啊！即係跌到七彩啊！佢哋明明玩咗幾個月跳樓機，9月呢仲要玩多次七彩天梯喎！你話佢哋玩夠未呢？9月 MPF 回報認真凄涼啊！本來都唔想同大家報回報㗎啦，怕大家睇完心情唔好啊，又或者出現恐慌性拋售，令到個市又再跳過。不過醜婦終須見家翁啊嘛，從高位墮下跌咁多，另一個角度睇呢，可能係俾你一個撈底嘅時機，長期分注吸納。大家記住，強積金閒閒地呢都供20幾30年㗎嘛，一兩個浪算得係咩呢？調整完心態同埋心情之後，就繼續再嚟過啦。喺9月份，全球各地齊齊上七彩天梯，排名不分先後啦，幾乎樣樣都跌啊！美股、歐股都各自平均跌多過4%，美歐股市跌，咁環球股票類別一定大跌啦，平均大跌4.13%，跌幅呢就幾乎人人有份，連好多人鍾意嘅中國及大中華股票類別呢都跌咗4.12%啊！大家望住香港股票，由年頭嘅深紅到心虛、心怯，而家個心都死埋啦。9月港股類別呢，命水係衰絕全球嘅，大跌4.64%。亞太日本除外，或者亞洲日本除外，都叫做跌得少啦，但都跌超過3%啊！唔好成日話要除，有啲除咗呢就未必一定好。兩個亞太亞洲除咗日本就差咗，因為呢成個9月呢，淨係得一類股票基金係有正回報嘅，而嗰個類別呢，只係得3隻基金，呢個呢就係日股啦。我哋早幾期都出過片講過日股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睇返啦。雖然9月單月3隻日股基金嘅升幅都係相若嘅，大家都係近3%，黐到近埋嚟睇，3隻表現都差唔多。但如果拉長少少嚟睇嘅話，好似1到9月咁樣，3隻嘅升幅呢就差好遠啦。宏利隻日股基金就升咗15.5%，但東亞呢同中銀保誠簡易計劃隻日股基金呢就升得6%。照咁睇嚟呢，龍頭供應商似乎係有啲料到喎，即係 Cycle 冇得去日本，都係返嚟香港啦。港股類基金1到9月呢，平均大跌9.17%啊，血流成河啊！喺一片血腥中，居然有一隻基金係可以持平㗎，只係微跌0.02%，咁出色嘅表現，無論喺邊度都如漆黑中嘅螢火蟲一樣啊！單計9月都只係微跌0.98%，比起其他超過4%、5% 嘅跌幅呢，就跌得少啦。佢係邊個？佢就係海通隻港股基金。咁出眾嘅基金，大家都想了解下佢多啲，係咪壞男孩先得人喜愛呢？係咪不按章法嘅基金呢先會有獨特嘅表現？睇返截至8月底嘅基金概覽，佢揸住10.8% 現金。睇返個行業分佈，公用事業佔比11.6%，現金加埋呢啲防守性類別嘅已經佔超過20%㗎啦，喺跌市就起到一定嘅保護。佢最特別嘅地方呢，係佢最大嗰一塊係非必需消費品，佔咗22.46% 啊，但係喺5大持倉之中呢，你就見唔到有消費股㗎喎。
金融同埋保險咧就佔咗18.5%，工業咧就佔咗14%，TMT 就佔咗13%，必需品同埋維生保健嗰啲咧就佔咗4.7%，能源又佔咗3.7%。嗰五大持倉咧分別係騰訊、美團、友邦、建行同埋郵儲銀行，而隻郵儲銀行咧年初到今咧其實係有升幅㗎。今年1月嗰時呢個市係咁上升，好多港股基金呢都 let the profit run， 所以呢錄得好誇張嘅5%、6%、7% 嘅單月升幅啊！但當時海通隻港股基金呢就已經排咗喺包尾位置㗎啦，升幅得3.7%。唔好以為呢佢嗰段時間輸俾人就以為佢係唔掂嘅，其實佢2020年呢係有34.4% 嘅回報㗎，表現係屬於上游位置㗎。只係今年1月呢，大家繼續瘋漲嘅時候呢，佢就率先冷靜部署，提早綁好安全帶。之後呢，2月到5月呢，佢表現都排到中游偏下位置，直到6、7、8月，當大市進入大跌階段嘅時候，大家普遍下跌啦，就到佢發威啦。睇返佢嘅排名，見到佢表現呢就越排越前。7月同9月單月呢都以最少嘅跌幅呢爬到上第一。海通呢一款唔係第一就係第尾嘅特性，非常之有個性啊，亦係大家對佢又愛又恨嘅地方。有時呢，淨係好打得呢係唔夠嘅。大家睇基金呢，除咗要比較啲基金喺升市嘅時候會唔會跑贏之外呢，喺跌市嘅時候都要睇下佢嘅抗跌力係唔係強啲。叫做戰神，唔單止攻擊力強勁啊嘛，防守力都要有返咁上下，唔係2下就俾人 KO 咗，幾好打都冇用啦。我哋之前呢就出咗條基金擂台片，教大家點樣比較基金，有興趣嘅朋友呢又可以睇返。大家最鍾意買嘅港股類別呢，係1到9月係大輸家，而另一個都好多人買嘅中國同大中華股票類呢，亦都唔令人開胃。1到9月平均大跌8.95%，最好嗰隻 MyChoice呢僅跌3.43%，但包尾嗰4隻呢，全部係 tracker 分嚟嘅，即係追蹤指數嘅基金啦。最差嗰隻 BEA Master Trust Scheme Trailer Tracker 呢，就跌咗17.22%，嚇死人啊！排尾4呢都係 BEA， 不過呢就係另一個 scheme Industry Scheme 嘅 Trailer Tracker 就跌咗17.15%。另外嗰兩隻呢，就係恒生同匯豐嘅 ST Plus。因為同樣追蹤住恒生國企指數啦，都係跌17.17%。同一個阿媽孖生仔都會唔同樣，同樣係屬 BEA， 佢唔同計劃嘅表現呢就差天共地啊！隻 BEA Value Scheme Greater China Tracker 呢都只係微跌4.19%。同樣係 track 分 track 咗另一條指數呢，就逃過咗一劫。咁我哋就去查一查邊條指數咁鬼勁，抗跌力咁強。原來係富時 Greater China Hong Kong Dollar Index， 而 BEA 呢隻基金係透過投資於 SPDR 富時 Greater China ETF 呢嚟 track 住佢嘅。點解同港股一樣嘅？恒指嗰條就廢，富時條港股指數表現就好咁多。我哋之前都有片講過，大家有興趣可以 click 右上角條 link 睇返。都唔知係叫恒指服務公司檢討下自己條指數表現點解咁差，定係叫基金公司檢討下慎重考慮 check 邊條指數嘛？至於環球股票基金，有一隻真係不得不提啊！其他同類普遍升8至13%，但佢呢就跌咗0.02%，真係令人心淡啊！呢隻呢就係中國人壽樂悠閒環球股票基金。睇返佢6月底嘅10大持倉，清一色呢係中港台加隻南韓，咁都叫環球？難道佢嘅世界觀只有中港台，當歐美日死㗎？佢叫自己做環球股票基金，完全就係名不符實啊！想環球配置嘅朋友買基金之前呢，就記得望一望啲基本資料，就唔好只係睇個名咯，唔係就好似今輪咁捉晒蟲㗎啦。講完啲衰嘢，又講下啲好嘢。
環球股票基金呢，雖然單月跌唔少，但1到9月呢仲升緊9.84%㗎。美股類別仲勁，1到9月呢仍然錄得14.95% 嘅升幅，升咗咁多，調整幾個 percent 都好合理啦。另外，歐洲股票類別呢亦上升11.37%，當中呢宏利歐洲呢表現大幅領先，升咗17.53% 啊。9月單月呢就回調咗7.6%，波幅都好得人驚㗎，真係要綁好安全帶啊！仲有呢，就係頭先提過嘅日股基金類別咯。踏入10月中，中廣美歐日開始蠢蠢欲動，大家又做好咗部署未呢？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大家有咩想了解深入啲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，等我哋慳返啲腦汁，唔使諗 topic 啊嘛，大家 win win，下次見，拜拜。